通中焦就好簡單嘅啫。中焦即係指你嘅脾胃，通返你嘅中焦。咁有啲滯咗嘅話咧，咁你就係要點樣啊？係塞住咗啊嘛，咁你咪要通返，通返你嗰個咁嘅中焦咯。配方就係乜嘢嚟咧？蘿蔔、薑、6粒紅棗、8粒呢個枸杞、9粒呢個花椒，咁啊煲4個字啦，20分鐘。一日咧就飲2次，連續咁飲3日。咁呢個配方咧就係通你嗰個中焦嘅。咁大家可以不妨咁樣試一試啦。